即係有陣時我哋會成日去做 salon visit 啦，咁除咗我之外咧，其實 salesman 都有遇到好多唔同客人嘅問題，我哋一齊聽下佢哋有啲咩問題。啲客問：如果唔用我哋奶得唔得啊？唔用我哋啲雙氧奶，唔通用十字牌牛奶咩？唔係講笑啫。其實咧，雙氧奶咧，我都知道喺市面上有好多種唔同啦。咁我哋而家都有369度或者36912度啦。咁好多時都會混合唔同嘅雙氧奶使用嘅喺坊間。咁但係你問我哋技術顧問咧，最好嘅建議咧，一定係用翻同一個牌子嘅雙氧奶㗎。因為咧，雙氧奶我哋設計嘅時候咧，係攞嚟去平衡翻我哋染膏本身，令到佢有個最好嘅平衡。同埋雙氧奶入邊咧，除咗雙氧呢個成分之外啦，咁佢裏邊仲有其他唔同嘅修護劑同埋顯色劑，咁係幫助緊嗰支嘅染膏咧做翻一個化學作用嘅。咁所以每一個品牌嘅雙氧奶咧，理論上咧就係襯翻佢嗰個品牌嘅染膏，先會有最好嘅效果嘅。